Hello，friend，咁啊，先個 fans，今日同你哋一齊去睇下我嘅新圖，睇下搞成點。以前咧，我啱攞翻嚟嗰時咧，呢度就比較爛用啲啦，殘舊啲啦。依家經過我哋嘅團隊，你睇下，煥然一新嘅感覺啊！應該咧，仲有幾日咧，我哋就可以俾大家嚟呢度試下菜，睇下我哋嘅出品，睇下我哋呢度嘅食物嘅質素，希望可以為大家、為街坊、為各位識食識飲嘅朋友貢獻一啲好嘅美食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咧就係門口嘅其中一角啦，我哋一路去後面睇下。呢個酒櫃我都係全新整㗎，精心部署。我就會拎啲靚酒落嚟擺下，擺嘅就唔飲噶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廳嘅另一面啦，就係咁啊！呢度咧我會間兩個房啦，係嘛？可以隔離聚下餐啊，打下麻雀啊，唱下卡拉 OK 啊。係咪？大家睇係咪好乾乾淨淨，感覺幾 OK 㗎？我覺得，我覺得最緊要簡潔、乾淨、舒服。呢度就係第二個門口啦。仲要等幾日？我努力，加努力。帶大家上廚房睇下。我帶大家睇下個廚房。每間酒樓最神秘嘅地方就係廚房。嗱，呢度咧係一個水台，俾人切下嘢啊、洗魚啊、打爐啊。呢啲咧就係蒸腸粉啦、蒸點心啦。蒸飯啦，呢度就係炒爐啦，呢個係馬台啦，呢度咧就係我嘅點心部啦，係咪？放度做蝦餃燒賣啊、叉燒包啊，呢邊咧就係燒臘部啦，燒豬啊、叉燒啊、燒鵝啊，天光嘅琵琶婆全部都喺呢度自己做嘅。我記得之前我拍嘅一條片咧，大概喺4月份，就係呢度啱啱接手翻嚟嘅時候。阿豪哥退休交呢間店俾我嘅時候，咁唔經唔覺，我冇拍片都有6個月啦。因為呢6個月咧，我全身投入咗喺呢間店入邊。因為之前咧呢間店我接翻嚟嘅時候咧就比較舊啲啦。而家咧正話帶大家睇過，有冇覺得煥然一新嘅感覺咧？我覺得除咗喺硬件上面可以為大家提供一個舒適嘅地方、簡潔嘅地方，最主要都係我最堅持嘅就係每一樣嘢都係由自己嘅師傅，包括廚房、點心、燒味，都係自己嘅師傅而做嘅，可以帶俾大家健康同開心嘅環境，有好嘅食物、好嘅品質。希望大家可以落嚟試下。其實我都低估咗喺呢間店入邊嘅裝修嘅時間啊、金錢啊、資源啊，好多嘢我都低估。因為佢真係做飲食，係咪？都係做開酒樓，我諗住執一執就得。但係我冇諗下，原來整下又多啲，整下又多啲。啱啊，打風啦、黑雨啦，係咪啊？嗰邊啫，所以拖咗咁耐。但係我覺得拖咗咁耐咧，亦唔壞啊！而家我嘅員工，佢哋係好支持我去繼續努力，佢哋都好想喺呢度為大家服務。所以我有得有失之中，我覺得得。多過失。呢間咁熱咧，我同我哋嘅成個團隊商量過，我哋有一個加餸系列，星期1至星期4晏晝4點半至5點半，每日咧有一盤餸菜係28蚊嘅，係俾你哋落嚟買翻屋企加餸啊，係咪啊？方便大家嘅，有興趣嘅多啲落嚟啊，因為每日都唔同嘅。係師傅，我有嘢做啦，下次再講，拜拜。